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Imperial Jack 嘅 Christy 啊，歡迎翻到嚟睇樓台。我哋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新樓盤啦，就係由 Taylor Wimpey 咧打造嘅 Tramworth。位處嘅地方咧，我哋係喺倫敦嘅 Finchley 啦4區。點解今日都要帶大家過嚟睇咧？因為呢個樓盤咧，除咗1至2房單位之外咧，仲會有 houses 嘅供應喎，分別係會有3房嘅 houses 啦，同埋一啲4房嘅 houses 喎。而4房嘅 houses 咧係會有自己嘅一個獨立嘅 garage 啦。咁3房嘅 houses 咧，嗱大家都見到啦，其實賣得好好。而家咧都係剩翻咧最後4間啦。而佢嘅入場售價咧係講緊85萬。點解我特別會標明呢4間咧？因為咧呢4間咧係會送埋一個電動嘅車位俾閣下嘅喎。咁呢啲車位咧就分別係會泊喺出邊呢一個位置啦，同埋呢一個位置嘅，咁都係講緊咧泊完架車咧，其實翻自己屋企咧係講緊5秒或者10秒嘅步行路程咯。咁另外咧仲會有一啲3房嘅 houses 供應啦，但係咧嚟緊嘅3房咧就係已經唔會再有車位送啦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都有興趣買 house 咧，仲要可以買到咧倫敦嘅一個 Finchley 一個咁靚嘅區，係講緊85萬磅嘅話咧，咁你哋就要快啲聯絡我哋過嚟睇樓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咧亦都會咧一陣間帶你哋咧去睇一啲1房啦，同埋2房嘅 show flat 啦。嗱，我哋大家都可以望翻過嚟呢一邊咧，其實咧呢啲都係 apartment 嚟嘅。而家咧有一個超級抵嘅 apartment 咧，係講緊呢一個位置有600幾尺啦，係講緊一個1房單位咧，開價咧係35萬 before discount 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都對 North Finchley 咧呢一個樓盤咧，或者呢一個地方未必好熟嘅話咧，一陣間咧我都會帶大家咧出去睇下嘅。由樓盤咧行翻過去地鐵站咧，大約係12分鐘嘅步行路程啦。其實佢係搭 Northern Line 黑線嘅一條直線咧，你就可以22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King Cross 啦，23分鐘咧就可以落翻唐人街嘅咯喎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即刻上去睇樓啦。OK，Tramworth 咧，我哋沿途嘅時候咧，都會經過咧好多呢啲好別緻嘅畫啦。其實呢一個樓盤咧，點解會叫做 Tramworth 咧？就係因為咧好多年之前咧，原來佢係我嚟儲存呢一個 trams 嘅喎。咁我哋都可以睇下啲相啦。其實係一個好有歷史嘅地標嚟㗎。咁呢度咧嘅1房咧嘅入場咧嘅售價就會係35萬啦，一啲2房嘅單位咧就會係47萬7嘅。咁我哋轉頭就會帶大家去睇 house 啦，千祈要睇到片尾啊！我哋而家咧帶大家咧喺 Tramworth 啦睇一個咧1房嘅單位喎。點解要帶大家上嚟睇咧？呢個單位咧總共係會有623尺啦，好大㗎嗱。除咗第一個 storage 嘅地方之外咧，佢仲會有另外一個 storage room 㗎。跟住對面咧就會係一個超級大嘅 bathroom 啦。呢個單位咧而家嘅售價咧係講緊咧35萬磅 before discount 喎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個房間係咪好大啊？個 size 做好咗入場衣櫃俾大家啦。大家會覺得啦，點解個 intercom 會喺個房間咧？其實咧呢一個發展商咧好窩心，佢驚你行得遠啊，所以咧成間屋咧係會有2個 intercom 㗎。好，咁跟住咧我哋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第2個 intercom 啦。咁呢一個發展商咧，所有你望到嘅嘢咧，都係唔需要再做 upgrade 嘅啦。而家咧收樓嘅標準就會係咁樣啦。咁我哋都睇到啦，焗爐、微波爐同埋電磁爐咧，都係會用翻 Miele 呢一個品牌㗎，係啦。所以如果咧剩翻最後一間啦，呢個單位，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就要快啲聯絡我哋啦。35萬。我哋而家咧帶大家咧睇 Tramworth 咧嘅一個2房2廁嘅一個示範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係位處於地下啦。我最中意咧就係因為佢會有一個自己嘅少嘅一個花園仔咁樣啦，出邊係啦。咁入到嚟咧就會係一個 family bathroom， 我哋可以入去睇下。咁值得一提咧 ，Tramworth 呢一個樓盤咧冇嘢係需要做 upgrade 嘅，收樓標準咧就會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先參觀咧，我哋第1個房間。係啦，我哋大家都可以望下呢一個房間嘅 size 啦、尺寸啦。係啦，呢一個單位咧有成900尺嘅喎，雖然佢係一個2房。咁我哋都可以過嚟咧望埋我哋嘅主人房啦，都窩心㗎，做好晒入場衣櫃啦，有一格格嘅。
咁呢邊咧就會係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大家估下咧，呢一個單位賣幾多錢咧？係啦，好，咁我哋過翻嚟咧就會有一個好大嘅 storage 嘅地方啦。咁跟住通翻入嚟咧，就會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啦。咁我哋大家都可以參觀一下。咁我哋都可以過去睇埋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佢嘅焗爐啦、微波爐啦，都係用 Miele 呢個牌子啦。係啦，咁電磁爐亦都係 Miele 呢個牌子啦。咁當然亦都會有基本嘅洗碗碟機啦，同埋雪櫃啊、freezer 等等嘅。OK， 咁呢個單位咧，而家講緊咧標價咧係52萬5 before discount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快啲聯絡我哋睇樓啦。等陣間咧，我哋仲會帶大家咧去睇今日我哋最想嚟睇嘅一個屋，就係講緊一個3房嘅屋。咁我哋轉頭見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好緊張，我哋嚟到咧一個3房嘅 house 嘅一個 show flat 啦。嗱，先帶大家望一望門口，你會有自己嘅一個少少嘅花園同埋入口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可以入嚟參觀一下我哋呢一個1207尺嘅3房屋喎。好，入到嚟咧呢個位咧，我最中意嘅，好少喺英國咧，你會揾到一個咧，好似一個自己獨立嘅廚房位置啦，仲有門啦。如果你中意煮嘢食嘅話咧，就唔驚啲煙味咧供翻出去個廳咯。咁當然啦，佢裏邊咧都仲會有一個少少嘅 storage 嘅地方啦，你可以去 Costco。買好多嘢可以塞咗落去呢一個位度啦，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啦。嗱，佢啲焗爐啦、微波爐啦，同埋電磁爐咧，都係會用翻 Miele 呢一個品牌㗎。嗱，好多時咧買 house 你哋就會覺得啊，好多嘢可能又要 upgrade 啊，各樣嘢，但係咧 Taylor Wimpey 嘅出品咧，你係唔需要 upgrade 嘅。呢個樓盤咧係冇嘢要 upgrade 㗎。嗱，呢度咧係會有另一個 storage 嘅地方。好，跟住對面咧就會係我哋第一個洗手間啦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都參觀我哋嘅 dining area 啦，同埋 sitting area 啦。咁我哋大家都可以睇一睇佢嘅佈局啦。係啦，佢擺咗家私之後嘅感覺會係點樣？呢個咧又係我最中意嘅位啦。除咗有頭先入門口嗰個細細花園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大花園係屬於你自己嘅喎。如果想裝冷氣機嘅話，自己買間屋一定冇問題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可以睇翻。其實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有另一個門咧，係可以通翻出去個前門嘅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上去參觀下我哋嘅房間先。咁提多一次啦，我哋而家咧喺倫敦嘅西北嘅松科一個叫 North Finchley 嘅地方啦。其實附近咧係會有好多私立學校啦，同埋 outstanding 嘅學校喎，亦都咧好多日本人咧住喺呢一區。咁呢一區咧大部分咧都會係一啲家庭客啦，係啦，同埋一啲都會喺 City 翻工嘅後生仔女咧都中意住呢一個地方嘅喎。好，呢個咧係我哋第一個房間，個 size 非常之大。好，咁跟住我哋睇一睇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冇嘢需要 upgrade 嘅，全部都已經做好晒俾你噶啦。咁呢個咧係我哋第二個房間。由於呢個單位咧係有1207尺，所以你會發覺佢咧所有嘅房咧嘅 size 咧都係非常之寬敞嘅喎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而家上埋我哋最頂嗰層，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啦。OK， 咁上到嚟呢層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做好晒入場衣櫃俾大家 ，size 非常非常之大。呢個位置咧都仲有一啲少少嘅 storage room。咁再加埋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咁咧，而家呢一個單位咧，講緊咧得返最後4間 ，before discount 85萬，仲會送埋你一個車位。
真係得最後4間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快啲聯絡我哋啦。咁咧 Trammers 呢個樓盤咧，亦都會提供咧12小時嘅 concierge 啦。我而家身在嘅位置咧就係喺 concierge 啦。咁我哋都可以望翻咧嗰邊，其實都有一啲 working space 俾大家啦。咁咧佢個管理費咧都相對比較便宜嘅喎，例如一啲兩房咧都係講緊1700磅、1800磅嘅管理費啦。咁一啲一房嘅戶型咧都係講緊咧1000頭嘅管理費。同埋當然啦，我哋要提埋啦，我哋應該會帶大家咧上去睇一啲3房嘅屋仔啦。咁都係講緊咧1年嘅管理費咧，大約係700磅左右嘅。呢個樓盤咧最大嘅賣點咧，由個樓盤一行出嚟咧，就已經有 Waitrose 啦。我哋可以入去睇下。嗱，正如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其實呢一度咧好少會有一啲咧屋苑咧係會有 apartment 同埋有 house 嘅喎。咁大家都可以望下啦，其實行到出嚟咧，全部咧都係啲 house 嚟噶。咁我哋而家咧入 Waitrose 睇一睇先。我哋由樓盤行出嚟咧，就已經有間好傳統嘅英國嘅 pub 啦，叫 Elephant Inn 喎。咁咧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呢度嘅退咗休嘅居民咧，好似我哋右手邊呢一班咧，佢就喺度打緊牌喎，係啦。咁咧，頭先我行過晒呢一區咧，其實都好多傳統嘅白人咧喺度居住㗎，所以治安咧都係非常好㗎。我哋由樓盤咧頭先行過嚟咧，其實都係大約咧11分鐘嘅步行路程啦，就可以嚟到 West Finchley 呢一個地鐵站啦。你可以搭翻咧 Northern Line 一條黑線直線咧，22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King Cross 啦，23分鐘咧就可以落翻唐人街噶啦。咁咧嗱，頭先我哋都介紹過一啲一房啦、兩房啦，同埋一啲好特色嘅 house 俾大家啦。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快啲聯絡我哋啦。